今日帶大家睇到深圳邊上嘅超級筍盤，7500蚊就可以拎包入住啦。全屋嘅家私、家電、家具全部都配好晒啦。而且呢個位置離深圳1.8公里，去沙田地鐵站4.5公里，而且樓下就有公交車去到地鐵站啦。另外嚟講，小區嘅生活配套亦都係非常之好啊。咁可以睇到啦，我哋有商業街、有便利店、早餐店、理髮店、生鮮超市等等都係有嘅。而且呢個小區亦都係個大型小區啊，總共有2500個單位，小區嘅園林綠化打造亦都係非常之好。咁依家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去睇睇。依家我哋先嚟感受下小區嘅園林綠化先。可以睇到啦，我哋呢個園林綠化做得非常之好啊，有5重嘅園林景觀，有我哋嘅時花、草坪啊、灌木、喬木等等都有㗎。咁而且你睇下我哋有呢啲棕櫚樹啊，包括我哋細葉欖仁啊、鳳凰木、雞蛋花、茶花啊、桂花啊呢啲啊等等啊，所以種嘅樹木亦都好多，生活喺度亦都好舒服。而且我哋每一棟樓全部都係坐北朝南㗎，嗰個坐向非常之好。成個小區有2500個單位，車位有3300個，足夠啊！而且小區自身嘅配套咧，亦都有游泳池、羽毛球場、夜光跑道，咁同埋呢啲休閒嘅呢啲藤椅啊，都係有噶。所以生活喺度咧，成個人就好舒服啦。咁依家事不宜遲，我哋去睇睇嗰套單位。我哋依家上到嚟呢個單位，呢個單位嘅裝修風格非常溫馨。咁我哋先喺陽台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嘅整體嘅景觀先。呢套房係東南向啊，而且係屬於高樓層，所以視野景觀效果非常之好。可以睇到遠處嘅藍天白雲，植物都可以睇到嘅。而且呢個流緊橋亦都好闊啊。咁另外小區樓下就有我哋嘅中軸園林，包括有庭院、游泳池、兒童遊樂園、老人活動中心、羽毛球場等等，呢啲都係有嘅。另外仲有一個特點喎，呢套房1樓就係我哋嘅物業中心啦。物業中心嘅話，你有咩事咧，直接落1樓揾佢得，或者 call 管家都可以幫你處理好屋企嘅事啊。呢套房係116方，總價88萬，而且裝修係非常之溫馨嘅，3房2廳2衛。呢套房動靜分區好明顯，我哋先喺入戶門同大家介紹下呢套房嘅特點同埋特色先。呢度係我哋嘅入戶大門啦，入戶大門配有呢個智能嘅門鎖。密碼、指紋、人臉識別、鎖匙等等都係可以開門㗎。咁喺入戶大門左手邊呢度有一個入戶花園。咁呢個入戶花園你可以作為一個儲物空間，亦都係冇問題嘅。而且仲配有呢個熱水器，另外仲帶有呢個明窗。咁呢個採光通風視野效果就好好啊。你可以睇下呢個植物係嘛，啲風慢慢吹入嚟，幾舒服啊！咁過返嚟就係我哋餐廳、客廳、廚房同埋陽台係一體㗎。我哋先睇下廚房嘅佈局先。廚房呢度帶有個明窗，而且呢個明窗係非常之大㗎。整體櫥櫃包括抽油煙機係用好太太嘅牌子，爐頭用萬和嘅牌子，咁呢啲都係知名嘅品牌啊。咁仲有60公分嘅長度星盤啊，仲帶有呢個抽拉式嘅水龍頭。咁呢個水龍頭咧，咁有時你要清洗呢啲台面啊，亦都係非常之簡單啊。咁廚房出翻嚟就係我哋呢個餐廳啦。咁餐廳業主呢度就係做咗呢個長台啊，咁可以同時容納6個人食飯都冇問題。咁有時喺香港住房住慣咗、住厭咗，咁有時候可以翻嚟大陸住下都冇問題㗎。換個環境，心情都唔一樣。喺餐廳左手邊呢度做咗餐邊櫃啊，咁餐邊櫃可以放落好多嘢㗎，個收納空間非常強啊。啲紅酒啊、茶葉啊等等都係可以放嘅，甚至你啲包包啊、手機啊、掛件啊、飾品啊都可以擺喺度啊。餐廳係連通到我哋客廳㗎，咁而且你睇到我哋呢啲地磚嘅配色啊，亦都係非常之溫馨，仲配有地腳線嘅。另外，我哋頭頂呢度咧，天花都幫你做好晒啦，有筒燈，有燈帶啊，所以呢套房真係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啊！你帶幾件衣服過嚟就可以翻嚟大陸住啦。咁睇下我哋呢個客廳先，配有呢個大梳化啊，而且仲有個茶几，前面就係電視背景牆。咁電視背景牆呢度咧個搭色亦都非常之好搭啊，有啲燈具係嘛，咁呢度擺電視，有時候喺客廳呢度同屋企人飲下茶、傾下偈、傾下心啊，換個環境
心情都唔一樣啊。咁客廳出嚟呢度就陽台啦。咁啱先陽台都睇過嗰個情況啦。睇完動區，我哋而家睇翻入邊嘅靜區。咁入邊靜區就係3間房、2個衞生間，我哋逐一嚟睇。而且我哋每間房嘅空間尺寸亦都係非常之大嘅，全部都配有大嘅衣櫃，而且衣櫃全部係直接做到頂㗎。我哋衣櫃係可以裝納好多嘢，你啲棉被啊、衣服啊、或者重要嘅嘢都係可以擺喺衣櫃㗎。呢度係配咗個1.5米嘅床啊，而且可以睇到我哋每間房嘅視野景觀效果非常之好。佢配有一個大嘅呢個採光面，依家你可以睇到遠處嗰啲山啊，同埋遠處嘅城市面貌都係可以睇到嘅。你打開呢啲門窗咧，成間屋咧啲風咧就慢慢可以吹入嚟啦，藏風漏氣啊。咁呢度係公共衞生間，公共衞生間，哇！呢個空間尺寸真係好闊啊，空間感好強，而且係呢啲淋浴瓶啊、花灑啊、馬桶啊、鏡櫃啊，呢啲全部都幫你配好晒啦。呢啲分段式嘅乾濕分離設置非常之好啊。咁過翻嚟第2間房啊，同樣配有一個大嘅呢個明窗。哇！呢個明窗好大，一樣嘅話可以睇到我哋惠陽嘅地標啊。咁同埋咧，小區前面嘅景觀全部都可以睇到。呢個視野感好強啊，因為前面係無遮無擋嘅。呢間房配咗個床頭櫃、床同埋一個到頂嘅衣櫃。咁最後啦，睇翻我哋主人房先。主人房帶有獨立嘅衞生間，多個衞生間其實就唔使同屋企人爭廁所用啦，就非常之方便嘅。咁而且係乾濕分離，呢啲潔具全部都幫你做好晒啦。呢個位置就係主人房休息嘅地方啦。佢配咗個1.8米嘅床啊，咁而且嘅話仲有床頭櫃同埋衣櫃都全部幫你做好晒啦。好多人依家到翻嚟大陸呢度買屋啊，因為樓價平，生活成本低，水電煤氣都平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過嚟睇睇呢套房 ，WeChat 或者 WhatsApp 我哋啊。